Hello，歡迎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吳子君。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整一個好 fancy 嘅甜品啦。咁呢個 fancy 嘅甜品咧就叫做百香果焦糖布丁。哇，個名真係好長啊！咁英文名咧就叫做 Passion Fruit Crème Brûlée。咁點解咁 fancy 咧？就係通常你會喺啲法國餐廳先揾到呢啲咁嘅甜品嘅。咁雖然佢算係好 fancy，但係唔等於佢係難做嘅。咁我哋啲材料咧就係要忌廉奶、糖啦、蛋黃、少少鹽、vanilla extract 同埋百香果汁。如果你揾到新鮮嘅百香果咧 ，good for you。但係咧我揾唔到，所以我要用百香果汁。如果兩樣都揾唔到嘅，芒果汁都可以用㗎。OK， 我哋去廚房開始啦 ，Let's go！ OK， 未整之前咧，我哋要準備我哋個爐，同埋我哋一陣倒落去嗰啲杯仔。咁個爐咧要325度啦 ，Fahrenheit， 同埋我準備咗呢個焗蛋糕嘅盤13×9×2。咁呢啲杯仔咧係啲錫紙杯仔，但係如果你有啲啱杯仔咧，你都可以用嘅。同埋咧攞一個細個煲仔煲熱啲滾水佢。OK， 首先我哋攞我哋啲忌廉奶咧就去整熱佢。咁整熱緊嘅時候咧，我哋準備我哋啲蛋啦。咁我哋攞4個蛋黃，咁加少少鹽啦，同埋加我哋啲 vanilla 少少得噶啦1/4嘅 teaspoon 啦。咁攪勻佢。攞我哋啲糖少少咁加入去，1/3加入去啦，等佢淺黃色。OK， 啲蛋黃淺黃色嗰陣時咧，你可以攞你嗰啲百香果汁咧倒落去啦，咁攪勻佢。OK， 我哋啲忌廉咧滾咗之後咧，少咁放落去嚇，1/3咁放落去，你一路倒一路攪。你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，你因為一次過倒晒落去咧，啲蛋咧會煮熟嘅。咁英文咧呢個部分咧係叫做 tempering。OK， 咁搞完咧，我中意隔下佢，因為有時你唔覺意煮熟咗啲蛋咧，佢會有少少一粒粒嘅。咁你想整嘅話，呢啲咧就隔下佢啦。OK， 咁隔完後咧，咁分到佢啦。OK， 咁頭先之前煲咗啲滾水咧，小心啊呢部分。你喺個角落頭嗰度倒落去，小心唔好倒落啲布丁入邊啊嚇！咁咧你想佢2/3上個杯嗰度啦 ，2/3 of the way up from the cup。OK， 倒完咧，咁我哋擠落個爐入邊最低嗰格。焗佢30分鐘，30分鐘已經過咗啦。咁我已經攞咗出嚟。咁如果你用個手咁搖下，好似 Jello 咁樣咧，就已經得噶啦。咁而家太易放落雪櫃，我哋要等佢 room temperature 先。因為 room temperature 你要擺落雪櫃，再等3個鐘頭。咁3個鐘頭後咧，咁有得食噶啦。有少少耐性，會有好嘢食。OK。
OK， 3個鐘頭已經過咗啦，咁我攞咗出嚟嗰陣時咧，佢唔喐噶啦，係實嘅，咁即係得噶啦。咁而家咧係最好玩嗰部分啦，就係燒嗰啲糖。咁揼啲白糖上去個面嗰度啦，唔好太多。咁咧用你支火機槍咧，就慢慢地咁燒下燒下，燒到啲糖溶晒嗰陣時，有少少燶嘅 appearance 咧就得㗎啦。但係唔好太過燶啊！噔噔噔噔，知好似咁樣。如果你冇呢個咁嘅機咧，唔緊要，你唔使做呢部分都得嘅，都 OK 嘅。咁你當係食布丁就得㗎啦。噔噔噔噔，做完啦，終於有得試食啦。OK， 咁睇下幾靚。咁咧，你打落去呢個上面嗰層糖嗰陣時，好似啲玻璃咁嘅，你聽下，硬㗎，幾過癮啊 ！OK， 咁你打穿佢啦，好似咁樣 ，and then， 哇，哇，真係好味！我好中意食百香果嘅，嗰個味咧真係好濃啊！真係好 fancy。而家想像而家喺法國嘅 Eiffel Tower 嗰度食緊 crème brûlée，冇發夢啦，冇發夢啦！我哋而家乜叉邊度都唔可以飛去㗎啦。咁你自己屋企整呢個 crème brûlée就搞掂晒㗎啦 ，OK？ 咁咧，如果你今日中意我呢個 video 咧，唔該俾個 like 我啦，寫啲意見喺下邊，同埋唔該參加我呢個 channel。咁我每星期四咧會 upload 個新嘅 video 俾大家㗎 ，OK？ 記住啊，食多啲甜嘅會開心啲嘅。第時先見啦，拜拜。